我哋需要按翻程序處理咗。日後如果市建局方面係收到即係政府命令去更改佢個資助計劃嘅要求其他嘢咧，佢一定必須要通知翻我哋繼續跟進翻落去嘅。咁但係我哋要記住，因為我哋按翻個資助計劃，我哋喺10月1號個會議亦都講咗，我哋需要喺1月31號之前，我哋喺個掛標限期之前，要重新處理翻我哋個招標程序。我哋而家所做嘅嘢係符合翻嗰個資助計劃，同埋我哋參與咗一啲補助嘅要求，處理翻相關嘅程序。咁當然，日後政府如果佢更改個法例，甚至乎佢話，即係大家唔係就話，取消咗強制驗樓命令，佢將我哋嘅命令解除咗，咁我唔使做嘅，大家可以唔做嘅，冇問題嘅。咁但係喺而家呢個，我哋收唔到任何嘅信息，我哋需要按翻我哋應該要處理嘅嘢做咗先。日後市建局又好，政府部門都好，佢有唔同嘅條例、法例或者機制出嚟嘅，需要我哋去跟嘅，我哋就去跟啦。咁但係喺而家，我係處理翻我而家現況，我哋需要處理嘅問題先。咁所以日後大家可能話好多唔同嘅關注啦。點解我哋要重新將強制驗樓同消防安全都分拆翻開呢？其實就係正就係12月1號嘅大會，大家都講咗，應做嘅做翻先，唔應做嘅可以睇翻政府嘅檢討再去做。咁嗱，而家政府咧講緊墮落去檢討咧係強制驗樓。嗱，佢從來冇講過喺消防安全嗰啲去有啲乜嘢更改啊。係啦，咁所以我哋都將我哋兩個嘅資助計劃，亦都將兩個工程顧問合約按翻法定命令去分拆翻。我哋亦都係擔心避免日後會某一個部分佢有更改嘅時候，我哋可能程序要求再做其他嘢咧，我哋唔需要因為其他嘅更改，我哋拖慢咗另一方面嗰個工作咁解嘅啫。咁希望大家明白呢樣嘢。嗱，完全明白大家有唔同嘅意見。咁希望大家都係咁講，就翻議程2填翻大家嘅投票，咁表達翻大家嘅意見咁樣，係啦。咁麻煩大家就如果係喺議程2係已經有一個定案嘅，大家麻煩剔咗，我哋等間會有，係啦。林哥，我想問下，如果我而家反對，咁係咪跟住就唔用招標台決定？咁跟住下一步你哋會做啲咩？或者我哋應該點做？嗱，如果大家決定唔參加招標妥嘅，咁我只可以通知翻市建局，大家唔想再用招標妥，可唔可以保留翻個資助計劃？如果市建局話可以，咁當然我唔會係我取消㗎啦。即係記住，唔係我哋管理公司或者業委會或者任何人取消，係在乎翻市建局方面。咁如果大家話我唔參與招標妥，係咪仍然可以享受資助呢？呢個真係要問市建局，但係大家要記住個時限上，咁大家要有時間去處理咯。咁嗱，基本上我哋問咗㗎啦，程序要求係必須嘅，市建局都係咁答嘅。佢你有機會冇咗個資助㗎啦，呢個真係有機會㗎，因為冇得翻轉頭㗎啦，即係我哋唔能夠因為我又唔做唔到，我就再翻頭。嗱，你哋收到我就話你哋有冇做過嘢？根本就冇人知喎。10年前你又咁講，你全部要嚇恐嚇啲業主。喂，如果你最今晚唔投票咧，就冇咗個招標妥。你全部用呢啲嚟恐嚇，你唔覺得係恐嚇咩？直明咩？你記得10年前喺間房仔度拗到面容耳綠，又話一定要消防啦，又話政府趕啊，時限到啦，到而家10年啦。政府一啲限點都冇告我哋啊！所以你哋靠呢啲公理公司10年前我提出成立呢個業主立案法團，你哋又話呢樣嗰樣，全部都係公理公司。其實我懷疑你公理公司係分就貪污嗰個啊！好多謝你意見。嗱，不過我重申翻先，喺成立業主立案法團，我哋完全冇特別取向，大家只要按法例去成立嘅，我哋完全冇反對。我可以話，我哋香港仔中心。嗱，我真係講翻，嗱，我都可以講翻，當時好多次嘅會議我都喺度，當時業委會方面亦都有討論過係咪成立法團，當時亦都話
業委會方面或者有好多業主都係佢哋唔反對，邊個可以去籌到法團嘅隨時去籌到，完全冇限制嘅。因為我哋真係講翻，法團係大家業主，如果要成立，大家可以成立嘅。我哋係完全冇任何嘅立場，大家會見到香港證中心有4期都有法團，香港1期有法團，我哋唔會反對嘅，因為我哋根本就處理緊呢樣嘅嘢，係啦。係啦，嗱，大家有任何意見，完全歡迎嘅。大家參唔參加，大家可以表達個意見，係啦。咁希望大家即係用投票嚟決定翻啦，因為大家有唔同意見，冇辦法。我覺得喺個會議度，大家如果個意見大家傾咗之後，大家堅持自己嘅意見咧，其實未必喺一個會議度，大家會明白大家唔同嘅諗法。咁只可以一個程序就係投票去決定嘅啫，係啦。係我諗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咧，就係今晚即係而家我哋要面對一個乜嘢嘅選擇咧，就係即係如果今晚投咗贊成嘅票啦，或者反對嘅票咧，都各有利弊嘅。咁如果你投咗贊成嘅票咧，咁當然好似呢位先生所講咧，就會有一個資助嘅可能啊。咁但係個問題係咧，就因為我哋入咗個招標妥嗰個程序咧。就好似嗰邊嗰位先生咁講咧，其實而家政府都未知點樣去處理嗰個圍標嘅問題，係咪？咁但係你已經再次參與咗呢個遊戲咯喎，咁跟住你究竟會發生以後嗰個招標嘅過程，會唔會重蹈宏福苑嘅覆轍咧？即係再次出現一啲類似嘅情況咧？我哋係冇把握嘅喺呢一度。咁當然，如果你今日即係我哋決定投票之後數個票，係退出咗嘅，咁當然就會失去咗一啲資助啦。咁但係嗰樣嘢大家係要考慮咯。我冇反對或者贊成，我唔係要即係想即係提出個意見話要反對或者贊成，而係嗰個決策係點樣做咧？就係即係當我哋要贊成嘅時候，其實最終嗰條數每一戶所攤分出嚟要俾嗰啲錢係咪一定？即係嗰個數係咪真係咁少咧？即係嗰位先生講，即係當你考慮話，我想慳到4萬或者5萬，但係將來嗰個錢究竟係幾多咧？我哋而家唔知。唔係嗰位太太都講得好啱，嗰位小姐講得好啱，就係因為而家成個政府點處理圍標問題，根本佢哋完全未有一個方案俾全港嘅市民知道。所以而家我哋咁樣參加咧，喺嗰方面咧係有風險。即係呢個我就觀察到嘅。多謝大家業主嘅意見。嗱，不過呢個我亦都補充翻啦。嗱，今日大家記住，我哋係一個程序去參加招標妥，利用招標妥。我哋唔係參加招標妥，其實我哋之前參加咗㗎啦。我哋係同意繼續用招標妥嘅服務，去利用佢個電子招標平台去進行我哋重新招聘工程顧問。大家有一樣嘢要記住，我哋而家重新參加、重新聘請工程顧問。第一，我哋做去招標，其實係根據市建局嘅招標文件嘅範本去做。嗱，因為宏福苑事件之後，佢會再有任何更改，我暫時未收到。因為我哋要參加咗呢個計劃，收到份標書先知道有冇更改嘅。另外，大家亦都要記住，就算投咗標翻嚟揀咩工程顧問，係大家去揀選嘅，係啦。大家亦都記住。揀邊間都係喺個業主大會度，大家通過去做嘅。嗱，就算大家話我繼續參加，但係喺翻嚟嘅工程顧問嘅價錢，大家冇辦法揀選到，我哋都係報告翻俾市建局聽嘅啫。咁市建局方面，如果俾我哋延期，我哋咪再招標咯。咁如果有一啲嘅程序上，大家話係咪等一啲嘅檢討報告或者記得出嘅，我只可以講。喺我哋最多嘅時間度，我哋利用最多嘅時間去處理嘅啫。咁但係個程序要咩時間嘅，唔係我哋去定，我哋係要同翻市建局方面去即係報告翻嘅。咁所以基本上大家要記住，就算今日大家揀選咗去重新聘請工程顧問，揀邊間工程顧問係唔係接受個標價，都係由大家喺個日後嘅業主大會，大家去投票解選嘅。如果個標價翻嚟係大家覺得唔接受嘅，完全大家可以唔接受㗎，唔係因為到時大家話
我因為資助計劃，我一定要揀任何一間冇呢樣嘢。咁只係你揀唔到，我哋報告翻俾市建局聽，係咪需要重新招標或者其他事項，大家去跟進。大家記住今日嘅程序，我哋係希望延續翻我哋個資助計劃同埋我哋申請咗嘅相關服務咁解嘅啫。咁因為如果終止咗之後咧，我哋頭先提過，因為我哋而家暫時我哋嘅資助計劃係進駐班車。嗱，當然政府第時話有其他更加好嘅資助計劃再推出嚟嘅，大家話我唔用，我重新參加個第二個計劃冇問題。但係暫時而家喺個坊間度咧係得我哋而家呢個資助計劃係相對好難拿。暫時而家推出嚟嘅新嘅資助計劃唔係呢個價錢已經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完全考慮翻。嗱，大家記住，今日去通過咗重新招聘，唔代表日後我一定要翻咩結果都要去揀選，由大家去決定嘅。即係我都係重新翻，大家都知道每次我哋都喺個大會度由大家去揀選去決定嘅。係啦，究竟揀選日後等於工程方案，大家揀邊種，要做幾多，只要解到令，大家係完全大家自己決定嘅。即係我哋完全冇任何嘅一個 preference 需要，即係監大家去做某一樣嘅工作，因為始終屋苑係大家嘅，大家由大家業主去決定。我只可以講現時嘅條例法例，我哋只可以藉一個業主大會去議決翻我哋即係嘅議決嘅事項咁解嘅啫。大家可以完全表達翻大家嘅意向係冇問題嘅。咁所以大家都見到啦，即係可能唔在場嘅業主，可能真係贊成反對都有唔同嘅意見嘅。咁不如大家跟翻一個程序，做翻一個投票去處理翻佢啦，係啦。咁我哋而家麻煩大家就利用翻選票一，大家記住選票一，贊成或者反對只可以揀其中一個。咁我哋大家停好咗之後，我哋會有同事過嚟會收翻，會即場進行點票嘅。咁我哋會公佈翻嗰個結果俾大家嘅，係啦。唔好意思，我有個問題，因為咧其實啱啱講緊招標妥嗰個時限就係1月31號啦。咁其實而家有2份工程，一份係強制維修，另外一份就係消防局。好似啱啱各位先生講，其實我都曾經有參與過，好耐年前，即係呢一舊嘢一路都 run 話要去做維修啦。其實而家 so far 呢2份嘅工程死線係幾時？另一樣嘢我想問嘅就係、如果我哋真係過咗死線，因為其實消防嗰個信件，我印象中好似有講過話，如果我哋一路唔履行嗰個消防嘅 upgrade 嗰啲咁樣嘅東西啦，咁其實政府係可以告我哋嘅。而家有個律師顧問，我想問一問，如果我哋真係俾政府告嘅時候，我哋係有啲乜嘢可以做到？因為其實好似啱啱太太咁樣講，或者你哋啱啱咁樣講，就係嗰個招標妥，其實立法會而家都喺度 update 緊一啲東西。咁其實如果我哋知道個死線嘅時候，我哋先可以決定到究竟我哋今日係咪即時去做想用招標妥呢樣嘢咯。對我嚟講，唔好意思，唔該。好，各位業主大家好啊！我係廖成利律師，係業主委員會嘅呢個問題。咁咧就剛才咧有幾個問題，我逐個答一答。第一個咧死線嘅問題咧就唔使擔心，因為你已經開始咗呢個招標妥呢啲咁嘅工程咧，有關部門咧就唔會告你嘅，因為你做緊啊嘛，所以就唔使擔心呢樣。你只係按翻你而家正常嘅程序去做就得㗎啦。第二個問題咧，有業主話會反對招標妥，有啲會贊成招標妥。咁現時呢個階段咧，今日我哋議程咧就係、大家按你嘅意願去作出去投票，呢、個係正確嘅，呢、個第二啦。第三樣嘢咧，我俾少少意見大家啦，因為大家一路睇到咧就屋苑嗰單事件咧。會影響到咧，就而家好多市民會關注咧，就叫圍標老鼠嘅問題啦，或者叫圍標嘅一個點樣如何冇入到個局啦咁樣。咁啊，就我所有限嘅認識咧，就我都本身係全香港咁多個法團，我都有去參與佢嘅成個過程。咁、個重心咧就係、喺一個陽光嘅政策之下咧，就可以即係避免咗個圍標啦。咁即係話咧，我哋喺每一個環節嗰個過程咧，係有個高透明度，
同埋咧跟足個法律嘅程序，就會避免到嗰個維修老鼠咧控制到我哋嚇，即係揾埋晒啲姨媽姑爹啊、兄弟姊妹啲公司嚟圍我哋標啦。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而家招標妥咧，佢都係算做行之有效嘅，即係佢基本上全香港嘅法團都係用緊招標妥嘅。我自己住嘅幾個屋苑咧，港九新界咧都係，如果大維修嘅時候咧，而家我哋係講緊第一個階段咧係揾一個顧問同埋監督嘅服務。咁呢個咧係以前一路我講嘅意思叫正價監工，即係我哋唔好揾一個咧話好平嘅監督嘅工程顧問嚇，佢就唔夠食啦，佢咧就去揾一啲圍標老鼠同埋一齊嚟到圍大家咁樣。我哋而家揾一間公司咧係要係正正當當嘅咁樣，咁佢哋咧就會幫我哋咧去招標嗰啲正當嘅啲公司嚟，咁然後咧我哋喺嗰度咧，例如翻咗嚟有 N 間公司，我哋咧開個業主大會咧，就去揀選一間我哋認為佢係好確當去處理啦。咁成個過程咧都係要開業主大會啦，同埋一個我哋個會一路有個關注組咁一路去監督住。咁中間咧資訊要流通啦。咁樣同埋係根據個程序做咧，我相信咧就可以避免咗一劫啦，即係避免咗呢個圍標老鼠嘅問題。咁我喺個成個過程中咧，我都係希望可以參與成個過程啦嚇。咁亦都希望所有嘅業主都喺個過程中都有充分嘅呢個參與啦。咁我哋先至可以避免到嘅。因為而家喺全香港嘅情況咧。如果你唔用呢個招標妥呢個程序咧，你用一個自己重新嘅程序，即係翻去20年前嗰啲情況，我唔知道係個情況係點，係即係可能係更加危險，更加唔能夠有一個確當嗰個高嘅透明度㗎嘛，所以係同埋係大家都係要跟而家個情況咧，因為雲福苑嗰單嘢之後咧，我相信咧就嗰啲圍標老鼠咧都好。唔會咁猖狂啦，即係呢段時間，因為一有咩事咧，我哋都係追翻佢轉頭啦嚇。呢個咁所以喺個過程中咧，邊個參與嗰個圍標老鼠嘅佢串謀嗰啲人咧，包括任何嘅，包括小弟啦。如果我係參與，因為我都拉埋佢啦嚇。所以喺個過程中，我相信咧就係得到各位業主嘅一個參與咧，應該可以避免咗呢一劫啦。咁我將個咪咧交俾主持人咧，就係主持今日呢個投票啦。我哋都係要有好有智慧地去做呢個成個呢個維修呢樣嘢啦。咁我而家今日個階段就係通過揾一個顧問工程師幫我哋做呢個正價監工咁樣。呢個過程咧係必須嘅，因為我哋在座咧都大部分都唔係工程師啦嚇。咁我哋香港好多好優秀嘅工程師咧，係會願意做正價監工嘅，我相信好少係圍標老鼠嘅工程師嘅，咁嗰啲人咧係應該抽出嚟打啦，係嘛？咁呢個時候咧，我交翻個咪俾主持人。會俾人告啦，或者我補充下資料啦。我聽到呢位業主嗰個意見嘅嗱，我可以講一講啦。我哋個命令其實好似啲業主咁講，我哋可能2017-18年已經收到不同嘅法定命令啦。嗱，其實按翻原本嘅法定命令咧，其實好多都係1年內要處理。咁其實我哋嘅做法就係被做得切嘅、被處理到嘅，一路只要我哋係按程序做緊咧，我哋一路同唔同嘅部門攞緊延期嘅。即係其實我哋而家每一個命令都係攞緊延期嘅，係啦。而家喺延期入邊咧，喺個延期嘅有效期入邊咧，好似阿廖律師咁講，政府部門係唔會做任何嘅一啲嘅懲罰性行動嘅，係冇嘅。但係如果我哋過咗呢個延期之後，而我哋冇一個實質嘅進度去做嘅話，咁政府部門就可能會採取一啲嘅動作啦。嗱，最基本嘅可以講解，我哋會出催函啦。係啦，即係佢會就翻每一個命令會發催函俾你。咁基本上，如果再發嘅就會係粉紅紙啦。粉紅紙嘅話咧，基本上咧，佢出咗粉紅紙之後咧，佢係可以有權而
經因為你而唔好做呢個法定命咧，佢會排期上庭啦。咁有機會嘅就係罰錢啦，係啦，即係呢個就大家要關注到嘅嘢啦，係啦。咁釘契呢個係都會做嘅一樣嘢啦。咁另外好似喺消防咁樣嗱，其實我哋喺其他一啲期數咧因為就算佢哋而家一路係處理緊，但係我哋都發覺而家喺屋宇啦都會發一啲催函出嚟嘅，或者消防處都會嘅。係啦，即係屋宇，我諗如果大家有其他物業，可能聽嗰啲親朋好友有講過啦。嗱，其實喺呢啲嘅譬如消防安全工程咁樣啦，其實可能政府嗰個嘅睇法可能更加重視啦。嗱，基本上佢哋可以採取就係話罰錢啦。如果你再唔做嘅，佢哋可以由政府聘請承判商幫你做，做完之後收翻大家錢，加埋佢政府嘅行政費用。係啦，咁基本上就好似我希望冇記錯啦，就係佢哋嗰個工程費用再加15%，係啦，呢個就政府收嘅，係啦，咁所以當然大家話我最後尾我唔參加任何資助，我等政府即係告完我罰完錢，再幫我做埋，我再夾翻錢俾政府咧，可以嘅，呢個係大家自己嘅選項，係啦，咁但係即係咪要去到呢一步咧？咁大家要諗清楚啦。係啦，咁所以都係咁講，希望今日嘅會議大家分享咗大家嘅意見，由大家投票去決定翻個取向係點樣啦，好唔好啊？頭先我聽到你講啦，你話係有一個係而家個資助計劃係4萬啊嘛，咁而家你從來有冇提過係，如果我哋將來係考慮申請新嘅資助計劃嘅時候，咁嗰條數係幾多錢咧？你呢個數目，我覺得你要清楚話翻俾我哋咁多個議員聽，等我哋考慮究竟我哋今日會唔會係一定要係由反對同埋同意去用招標妥啦，定係我哋可以選擇留投罷票嚟留咗個會佢，然之後等我哋就考慮清楚，知道多啲資訊，你俾到我哋嘅時候，我哋先至再去進行嗰條下一個會咧。即係我哋想知道係我覺得你哋而家係好似逼緊我哋喺度揀緊4萬、5萬同埋0呢個選擇。你頭先你自己講，你話有個新嘅資助計劃，咁你有冇帶過一個新嘅資助計劃出嚟去解釋翻俾我哋業主聽？究竟我哋今日唔投票嘅話，之後我哋會去進行一個咩嘅新嘅申請咧？呢樣嘢我想了解下。嗱，基本上我哋而家係參加緊市建局而家舊有嘅資助計劃啦。咁新嘅資助計劃其實我哋冇參加過，我亦都即係基本上我哋點樣可以再參加呢個新資助計劃其他嘢咧？咁我諗我只可以真係話俾大家聽，我係邀請翻市建局俾翻資料，我同大家講解翻，或者邀請佢嚟同大家去做講解嘅啫。咁但係我嘅理解就而家就冇特別嘅其他一啲嘅樓宇資助計劃，有嗰啲咧就係好似政府咁講，佢哋只係某一啲嘅百分比，就係可能幫大家可能幫嗰啲嘅基金嗰啲嗱，即係呢個正式而家再新嘅資助計劃呢樣嘢，咁我就真係冇呢個資料喺手。咁確實，如果大家話喂真係需要攞一啲去最清楚嘅資料嘅，咁我就真係要問翻市局方面，由佢提供翻佢哋可以而家適合香港體育園。如果我唔用呢個舊有資助計劃，再有新嘅係邊一樣？我咁講啦，因為而家其實我哋一向申請一啲計劃，其他有其他資助計劃嘅提供，其實真係市建局冇其他嘅資料俾我哋，係啦。咁當然而家究竟市建局係咪有其他嘅資助計劃？咁當然亦都唔係而家呢一隻，即係當然你問我8萬蚊呢個有需要人士嘅仍然仲喺度嘅，呢個係冇問題嘅，係啦。而家仍然仲有嘅，咁但係我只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哋而家用緊4萬、5萬呢個叫做以維修資助促進服務呢個計劃咧，就已經係最好㗎啦，係啦。咁將來佢哋有咩新計劃再擺出嚟，大家可以申請嘅，呢個係冇問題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呢一個嘅，如果大家唔參加呢個，我哋會問翻市建局，我仲有咩嘅選擇或者其他嘢。當然大家話今日我嘅時間或者其他嘢，我未能夠做到決定。如果大家今日通過唔到嘅，咁我哋都話俾市建局聽，需要佢哋提供一啲咩嘅再進一步資訊，大家可能會再商議、再談。
呢個係冇問題。咁因為今日都係咁講，今日嘅會議係由大家表達翻大家個。如果大家話我暫時我今次通過唔到，我哋會通知翻市建局。咁我喺限期之前有啲乜嘢嘅需要係佢哋協助去諮詢大家嘅，我哋會點做？咁當然大家究竟參加與否呢個真係確實大家，我重申我哋唔會逼大家去參加任何一個計劃。係啦，就算呢個計劃大家係有得益都好，我都唔會話因為有一個得益，我逼大家一定要去參加，令到日後有其他嘅損失。我哋完全唔想做任何一樣呢樣嘅嘢嘅。係啦，希望大家明白呢樣嘢。咁當然我有資訊喺手，我會同大家講。係啦，咁如果市建方面未有一啲最新嘅資料去到我度咧，我亦都唔敢咁推測去講，因為我講錯清楚得係啦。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話大家今日嘅投票結果係通過唔到嘅，我會將嗰個結果話翻俾市建局聽，佢哋因為關注啲咩問題，會唔會有啲將來計劃或者其他嘢可以預告翻俾個居民聽到，等佢哋再做一個決定。咁當然你話今日個大會我哋通過唔到，係唔係等於攞唔到延期或者其他嘢？我哋會將今日個決定話翻俾市建局聽，個情況係點樣？因為大家可能老實講。大家聽咗咁耐，大家最關心係咩咧？可能招標妥方面呢個會唔會有一啲嘅改革，或者係咪提供到一個咁安全嘅第三方嘅保證俾大家咧？咁大家都好關注。咁所以如果我繼續因為我要參加招標妥，我先攞到個資助計劃，咁如果過唔到嘅，咁我哋亦都好似頭先咁講，我哋會將個實況話翻俾市建局聽。咁喺呢方面究竟個處理點？因為我唔能夠估計市建局嗰個處理係點樣。我唔能夠代佢去發言，咁但係當然今日大家揀選一個咩決定，希望大家表達翻自己嘅意向去做啫。但完全明白㗎，大家有唔同嘅取向嘅，係啦。希望大家按翻自己嘅意願去做翻咁解嘅啫，係啦。如果大家話決定唔到，冇問題嘅，即係呢個我唔會去阻止大家嘅。頭先你話我哋今日個出席率有40幾個%啊嘛，係嘛？即係如果我哋有20幾個%係通過咗同意嘅話，你就會繼續用招標妥去繼續行㗎嘛？咁講係喺投票嘅個半數，投票得，因為好似咁講，有啲人可能話我聽完晒，我真係唔想投票，咁可以嘅，即係我唔會強迫任何一個人去投票嘅。我就想提醒大家，你唔一定係淨係得同意同反對，你可以投白票。如果白票嘅話，侵埋喺中間嘅話，你唔夠20%嘅話，係唔會通過。咁講，大家亦都可以法律顧問講翻，我哋嘅投票程序就係以有效票過半數，有效票過半數啊！大家記住，有效票過半數，即係我有10%嘅人唔投票，我就喺嗰30%入邊，我要過咗15%嘅時候，我就可以通過到。各位業主，咁個投票嘅情況咧，嗱，我哋今日係夠法定人數啦。咁超過10%就又係叫夠法定數啦。我哋跟我哋嘅會章係1成嘅嚇，25嘅係嘛？我哋夠25，而家我係45啊嘛，咁即係夠啦。好啦，我哋假設啦，今日出現嘅人咧，而家我哋在座咧係假設有200人咁樣嚇。咁200人嘅投票咧，裏邊有超過一半贊成，咁就通過啦。即係例如有101票贊成。99票反對，咁都係叫通過啦，即係叫多數決啊嘛，投票啦，係我假設全部都投票啦嚇，咁但係我哋假設呢200個人咧，有100個人都唔投票，咁剩翻個100人有投票咧，就51對49就贏咯，50對50咧都唔贏到嘅喎，50對50咧都要投多次票。要過半數咧意思係要51%。OK， 咁明唔明啊？呢個道理嗱，我哋而家當有200人，有100人棄權咧，棄權票係唔計嘅。係廖律師你咁交翻個咪俾主持人啦。係廖律師你好，咁我想問下你即係咁樣講咧，係今日係冇流會嘅可能，即係一定係會有一個結果出嚟嘅。係係因為我哋夠法定人數啦嘛。OK， 明白。咁所以你係反對嘅，你投反對票；贊成嘅投贊成票。呢個係呢個投票嘅民主原則。經理，我想問下今日咧政府都係業主之一嚟㗎嘛？我想問下政府有冇人在場？今日我哋登記咧，政府有代表出席嘅。佢會佔係幾多票？我哋冇個數字。187份數，業權份數。
187，我哋呢度幾多份嚟嘅？我哋總共有1140份。在場咧，如果計在場。在場嗱，如果頭先我哋去計我哋出席嘅時候咧，有500幾嗱，大家會542，當時我哋8點應該係大約15分左右到啦。即係政府大概佔咗1/3嘅決定權啦，應該。現場有出席嘅係。好，多謝大家。麻煩大家真係按翻個程序上進行翻一個表決，咁我都會作為管理公司，我哋會跟翻大家嘅業主嘅議決，去同大家去做翻個跟進。跟進如何，我哋都會公佈翻俾大家知道究竟個情況係點樣嘅。因為即係大家有好多唔同嘅關注，完全明白嘅。大家可能關注招標妥啦，或者個招標妥日後點處理啦，佢嗰個監管如何啦，呢個完全明白嘅。咁大會嘅意向都係由大家去表決翻，做翻個意見咁解嘅啫。咁麻煩大家如果係填寫咗大家嘅投票表格，咁我哋會有同事過嚟同大家去收翻，咁我哋亦都會即時同大家進行一個點票嘅。咁如果大家冇筆嘅話，舉舉手，我哋會有同事俾筆大家去即係填寫翻嘅。大家記住，我哋係需要過半數有效票嘅有效投票嘅通過嘅，希望大家明白。咁我哋亦都會即場做點票，公佈翻俾大家聽嘅。OK，嗱，而家你就話再重新選擇招標妥嚟講一個另外一個嗰個工程監督俾我哋啊，咁呢個係再重新做呢樣嘢嘅時間需要幾多時間？基本上只要我哋今日如果真係大家通過嘅話，咁我哋就會將今日嘅決議通知翻市建局，咁市建局咧就會重新就我哋聘請工程顧問呢個階段再開始咧，佢會俾翻個時限表我哋嘅。嗱，記住，即係我哋會收翻市建局嗰個時限表，通知翻大家。嗱，基本上佢哋每一個程序都會有個時限俾大家點樣，有咩情況，有冇得延期或者其他嘢。嗱，基本上佢哋正常都有一個時限表出咗。咁我哋可以張貼翻俾大家睇翻冇問題嘅，因為嗱記住，我哋唔係重新參加招標妥，招標妥我哋一早參加咗㗎啦。我哋喺早年已經參加咗，通過咗呢個計劃。我哋而家今日做嘅係利用翻我哋之前參加咗嘅招標妥服務，去重新聘請工程顧問啫。我哋唔係重新參加招標妥，大家記住，係啦。我知，我就問你，如果要再招聘呢個工程監督顧問需要嘅時間要幾多？我哋要有幾多時間去準備？同埋呢個招標妥所提供呢啲工程監督個顧問嗰個評核標準咧，之前我哋知道佢係好唔妥當啦，係嘛？只係以呢啲公司涉及嘅投訴多少嚟評定佢嗰個質素，但唔係以佢哋自己本身所提供服務嘅優質與否嚟做個評核標準。咁佢再提供呢啲咁嘅名單俾我哋，咁嗰個可信程度又點樣？基本上我諗首先咁講，如果我哋再參加咗即係我哋應該講通過咗重新招標工程顧問，確實個工程時間表，只要我哋通過咗，我哋係收到市建局啦。因為佢再俾翻個時間表，有冇同以前一樣唔同咧？我唔敢講啊。咁所以我哋真係要收翻佢，通知翻我哋嘅時限表，跟住去做。嗱，我哋都係跟翻市建局方面俾我嘅時限去做。咁當然，你問我當時招標嘅時候有乜嘢電子招標平台有個名單係如何？咁如果大家關注嘅，咁我哋係確實係重新經過平台招標，咁佢哋嗰個名單有啲乜嘢嘅，我相信市建局係會俾我哋嘅。如果大家今日有一個咁嘅提出，咁如果日後嘅話，
當時我哋參加掛標嘅時候有啲咩承判商嘅名單度咧，我哋喺市嗰度收到，我亦都唔介意一定係公佈翻俾大家知道，即係呢個係可以嘅，即係只要係公開嘅資料，市局俾我哋張貼出嚟係完全冇問題嘅，係啦，咁所以即係大家希望理解，我哋重新參加咗嘅話，佢有時間表俾我哋一定張貼翻俾大家，等大家知道每個階段要有啲乜嘢時間去做，係啦。大家如果填寫咗投票表格嘅話咧，咁我哋會有同事會同大家收翻嘅，係啦。咁或者有好多業主可能想繼續發言嘅，冇問題嗱。大家會見到我哋個投票箱咧。唔好意思，我想問下呢個會係咪唔可以留會嘅？法定人數係夠嘅，係唔係一個唔可以？即係我哋已經係夠。因為今日居民可以聽到咁多意見，我覺得應該係佢哋可以考慮下。係啦，因為你太急進啦，因為太多居民今日發表好多意見，大家都要思考下，要諗下，唔係而家即刻要去投票咯。其實我希望你哋可以留會咯。其實你哋可以，即係呢個日期係你哋自己講主持嘅啫。我都係咁講。今日嘅會議嘅議程，我哋亦都俾咗市政局，咁我哋都會將今日個結果話俾市政局聽，由佢去跟進翻嗰個個案，因為我哋呢個始終係一個資助計劃嘅個案嚟嘅。咁當然。即係咁，你一路喺度話夠法定人數，但係夠法定人數係可以投票，係咪真係一定要今日投晒票先？你之前都話呢個資助計劃嘅期限係今個月內啊嘛。咁而家都仲係1月13號，我哋都仲有成半個月嘅時間去再諗諗啊。我覺得咁講大家係啦，即係我諗業主係啦。我諗真係希望大家理解，大家有唔同嘅決定嘅，係啦。如果我覺得咁講，如果大家唔同意嘅，真係確實可以投反對。咁反對之後，大家想有啲乜嘢後備方案嘅，我哋通知翻市政局嘅啫。即係我哋完全大家可以贊成或者反對，完全大家有權嘅，真係係啦。咁我哋而家真係按翻程序進行投票。咁如果大家係完全可以揀選贊成或者反對嘅，係啦，真係係啦。反對嘅話，大家如果唔通過，我哋有咩後備方案？我哋係其實要再開會再議決嘅，咁呢個就真係要用後備選票再處理啦，係啦。我哋而家真係啦，開始投票，咁就大家如果填寫咗嘅，就擺翻落票箱度，我哋進行一個點票嘅啫，係啦。一係你贊成，一係就反對，咁簡單啫嘛，就係。再提醒大家，贊成反對完全按自己意願嘅，係啦，真係大家可以表達翻大家嘅意見。睇佢走過嚟啦。呢張係啊，最面頭第一張唔好俾錯嚇，俾錯就變咗冇第二。過嚟啊，喂，過嚟呢度收票啦。麻煩大家投完票之後咧，麻煩大家留步喎，我哋有個2/3，大家都需要去處理投票嘅。咁
咁亦都我哋要公佈得要結果，因為如果係結嘅情況下嘅，我都希望大家即係可以知道翻嗰個投票結果係點樣。大家記住投完記住留步，因為我哋有個議程3嘅喺消防安全工程咧係同類型，要大家再投一次嘅，希望大家理解明白。大家記住，只係交投票表格1啊，因為表格1係代表係投票議程2嘅，我哋仲有一個議程3需要大家處理嘅，麻煩晒。